約翰雷克事工，庫里布雷克，屬天醫治訓練系列，總共有19期，第4期，2022年中文翻譯修訂版。想聯繫事工嘅話，請登錄網頁 www.dominionifeses.com。好，我哋拎手冊出嚟啊，反到第39頁，第5章。呢個可能係我人生中第一次講課有提前記，呢個部分應該跟住章節，唔係喺佢前面。我哋有啲提前，我哋做得唔錯。呢次係我哋將手冊全部講完，有啲人一直等住想聽我講完最後一章，我從來冇講完過。第39頁第5章效法耶穌醫治，我哋需要嚟睇一啲嘢。我哋一直話俾我哋聖經學院裏面嘅學生聽，最主要嘅係我哋所教嘅一切，我哋所講嘅一切，我哋所做嘅一切，要通過新造嘅人嘅角度嚟睇，嚟實踐同埋理解。喺歷史上面睇，教會嘅醫治實踐喺從舊約觀點出發嘅醫治一直冇改變。呢個就我要講嘅，人係用一啲老橋去睇過去點樣做醫治，佢哋冇意識到作為一個新造嘅人，喺新約裏我哋嘅醫治服侍係唔一樣噶，甚至同門徒喺福音裏面做嘅嗰啲都係唔同嘅。嚴格嚟講啊，佢哋當時係無我哋而家所擁有噶。當你嚟睇嘅時候，我哋總係會咁舉例嘅，幾乎福音書裏面每個醫治嘅情景，你會睇到耶穌通常喺嗰度，而病人都會喺度。如果你想要醫治發生，肯定要有病人喺度啦。門徒通常都會喺嗰度嘅，法利賽人都喺度，有時仲有好多嘅人，其他嘅人，呢個取決於你嘅屬靈程度。你會基於你嘅狀態嚟睇呢啲情況。如果你嗰陣時生病，一般嚟講你會從病人嘅角度嚟睇。我唔係全部都係咁無例外，我係話通常都係咁啫。當你病咗，讀聖經嘅時候，你會置身喺病人嘅角色，你會做佢哋所做嘅嚟得到醫治。有時我哋甚至被教導做佢哋所做。當你喺屬靈上面有啲成長嘅時候，你可能會將自己睇成一個門徒。好啦，呢啲門徒有時做得好，有時做唔好。問題係有一種人，我哋應該歸下類。你絕對唔想成為嗰一類，就喺法利賽人，無所事事啊，捉人話病啊，做類似嘅嘢啊。喺福音裏面，唯一能夠被你當做榜樣嘅，就係耶穌。佢係唯一一個擁有你所擁有嘅人，佢有聖靈，佢靠聖靈行事啊。嚴格嚟講，我哋唔會講佢係新造嘅人，佢喺正確嘅受造，正如神造咗我哋作為新造嘅人，佢喺正確嘅受造。當我哋嚟睇，我哋唯一應該效法嘅人，哪怕我哋病咗，都唔應該效法生病嘅人，或者門徒，或者一般嘅大眾，當然更加唔可以喺法利賽人啦。唯一我哋可以效法，唯一所知嘅榜樣，就係耶穌。當我哋從耶穌嘅角度嚟睇，跟住服侍，係我哋知道係佢透過我哋嚟行事，但要認識到呢個同思想改變係有好大嘅關係。我唔想講淨係思想模式，因為唔淨係思想模式。如果你係一個信徒，你確實要改變你嘅思想模式，因為你唔再係一個舊約嘅人。呢個我哋會更詳細講解，但我想讓你明白，因為我哋講記、做記、教記，每一件事必須透過新造嘅人嚟睇。哥林多後書5章17節，若有人在基督裏，他就是新造的人，舊事已過，都變成新的了。下一節甚至講一切都係出於神，你裏面一切全新嘅嘢都係出於神。當神解決你嘅問題，事就成了。當佢重造你，你就係一個新造嘅人。你唔再一樣，你唔再係一個有罪嘅舊人被洗淨。你喺神，你喺基督裏面嘅義，你係一個新造嘅人，有一個色本，甚至話係一個前所未有全新嘅物種。呢個係我哋應該有嘅思維模式。我哋要咁樣去睇。我哋要記住另外一點，顯然我哋係代表耶穌，我哋係神嘅大使，我哋代表耶穌。當你企喺人面前服侍佢哋，無論係好似呢啲嘅會眾，定係一對一站喺街角，都係一樣。你必須決定你代表邊個。好多時候，
教會採取一種錯誤嘅思維模式，佢哋用嘅思維模式就係我要為呢個人嚟到神面前，一係呢排成一隊啊，你會將嗰個人擺喺你身後，佢朝向你，但你唔係唔對佢哋，你係面對神，你係為佢哋去見神，明唔明白我嘅意思？視覺上嚟睇，呢個唔係我哋應該有㗎，我哋唔係為佢哋去揾神，我哋係為神去揾佢哋，即係意味住我哋要轉過身嚟，同人面對面，我哋唔係去揾佢哋，話俾佢哋聽。我明白你嘅問題，我試住用人嘅能力解決你嘅問題。我哋應該去揾佢哋就話，神話俾我聽，我要嚟為你按手，你就一定好啦。我哋係代表神朝向人，而唔係代表人朝向神。睇唔睇到中間嘅分別？呢個係一個完全唔同嘅思維模式。當耶穌嚟到世上，行喺地上面嘅時候，佢代表嘅係神，唔係人。佢甚至無係神面前代表人，佢係代表神朝向人家。你諗下，每當佢對住人講嘢，就好似神喺嗰度對住人講嘢一樣。佢話我能夠為你做咩？嗰個人想看見，然後耶穌就話：好啊，你睇到啦。人從來唔會咁講嘢㗎，只有神先可以咁講啊。作為神嘅代表，我哋嘅講話方式就會同神一樣，咁樣唔代表我哋當自己係神。如果你以為自己係神，你去問下你太太，佢即刻回答你，你唔係。最關鍵嘅係我哋要意識到我哋係代表神，我哋要對聖經裏嘅一切深信不疑，意味住我哋要通過新造嘅人嚟睇自己。我哋都知道保羅所講，佢話代表我哋所有人，佢話而定活着嘅唔係我，而係基督喺我裏面活着。如果活着嘅唔係我何必拼命咁服侍呢？你明唔明白我嘅意思啊？相反，當我服侍一個人，唔係我喺度服侍，而係基督藉住我喺度服侍佢。所以當我講嘢嘅時候，我係講神嘅話。聖經講道，若有講道說話嘅，要藉住神嘅聖靈講。你嚟講神嘅話，呢個就係點解好多時候你會見到由始至終嗰啲被神重用嘅人，佢哋會講一啲宗教人士唔中意嘅嘢。宗教人士成日都會因為呢個緣故攻擊佢哋，話你當自己係邊個，當自己係耶穌，你咁樣係好褻瀆㗎。我哋啱啱讀過啦，耶穌話你哋點解拿石頭打我？我做咗啲咩嘢？佢哋話因為耶穌當自己係神。耶穌話唔係，我只係為神說話，我只係講呢啲嘢啫。我哋講過呢個事情，就唔會重複講啦㗎。每當我服侍人嘅時候，我唔會睇我自己。我以前聽過同樣嘅話，一個好嘅傳道就係一個乞丐話俾另一個乞丐知麵包喺邊度，咁係完完全全錯啊。聖經話我從來冇見過義人被拋棄，或係佢嘅後裔討飯。耶穌話要咁樣禱告，我哋日用嘅飲食今日賜俾我哋。佢喺嗰個女人面前，敘利腓尼基婦人有個女嗰個，佢話唔好俾兒女嘅餅丟俾狗吃。耶穌指咩啊？係拯救，係醫治，所以我應有嘅日用飲食，佢唔淨係應許盒子裏面拎出一個小嘅應許，有一樣呢係叫日用飲食，係個好嘢嚟嘅。其實唔係咁啊，日用飲食係指我哋每一日嘅生活、醫治同神嘅祝福。每當我哋咁講嘅時候，我哋就需要意識到嗰個係屬於我哋嘅病。好似耶穌所講，佢想喺耶穌嗰度得嘅，耶穌就俾佢啦。耶穌話我能夠俾出嘅就係我兒女嘅餅。耶穌仲話俾婦人聽，咁樣做係唔啱㗎。婦人就話主啊，冇錯啊，但狗都會吃碎渣。耶穌就話就因為呢句話，你嘅信心係大啊，因此你嘅女兒就被醫治，佢而家就得救。我哋諗下，即使耶穌同佢講話唔，但佢仲係會轉過頭嚟俾佢㗎。我哋需要意識到我哋係邊個，我哋唔係想辦法令耶穌嚟做咩嘢。呢種嘅思維模式就好似我哋話耶穌病人喺度啊，你可唔可以幫佢按手啊？佢哋喺度就喺度，就好似當我按手時，我咩都唔使理，只係我哋哋出嚟指出佢係邊個，就係呢個人啦。唔應該係咁㗎。如果你去睇路加福音10章19節，耶穌話看啊，即係話注意，耶穌話我已經俾你哋權柄啦。呢度權柄就係意思係行動嘅權柄。耶穌話我已經俾你哋權柄，
俾咗你哋啦，我已經俾你哋權柄去行動，代表我去講嘢啦。耶穌話呢個權柄係超越所有嘅權柄，超越所有嘅能力。第二個詞就係能力。耶穌亦都話，我已經俾你權柄，勝過仇敵一切嘅能力。耶穌話斷沒有什麼能害你哋家。你諗下，耶穌佢無話聽住，你哋出去，無論去邊度，話俾我聽你要幫邊個按手，然後我就會做。耶穌無咁講，佢話我已經俾你哋權柄去踐踏蛇蠍子，你哋去啦，揾佢哋啦。當你哋揾到佢哋嘅時候，去釋放佢哋。我俾你呢個權柄，好似警察一樣，警察有個警徽，呢個就係佢嘅權柄。市政府或者邊個機構俾咗呢個警徽，佢哋話你而家去街啦，每次你見到罪犯呢，一定要打電話嚟確認下。我哋可能唔想捉佢㗎，佢哋唔會咁樣做嘢㗎。諗下，如果警察每次見到啲咩，佢都要打電話，話我捉到一個搶商店嘅人，嗱，你想點啊？係咪要我捉住佢啊？佢哋話係啊，捉住佢帶佢返嚟，然後交上你嘅警徽同槍，因為你太蠢啦，你唔應該做警察啊！你以為我哋請你係做咩嘢？做你應該做㗎啦！你見到罪犯，你就即刻捉住佢啦。真嘅警察唔會擅離職守㗎，都係全天候㗎，佢哋無可能上班報到，但佢哋總會盡職。基督徒都係咁，我哋總係盡職㗎，我哋有權柄。隨時隨地可以踐踏蛇同蠍子，呢個唔係神釋放出嚟嘅能力，係已經俾咗我哋啊！佢係使徒行傳1章8節到話，你哋必得着能力，指嘅係行神蹟嘅能力啊！耶穌話當聖靈降臨到你們身上的時候，你哋必得着行神蹟嘅能力。聖靈一嚟，你哋就得到超自然嘅能力。你話當我感覺唔到，咁咪好咯？如果你感覺到嘅話，你行路可能會增加。你唔需要感覺到佢㗎，呢個就係佢嘅美妙之處。警察到處行，唔見得總係感覺到嗰權柄。警察感覺到咩啊？係責任。你想知道權柄係咩感覺啊嘛？係責任。當你擔起呢個責任，你就開始見到權柄嘅結果，因為你開始企出嚟，開始接觸人。我哋需要意識到呢個權柄唔係坐喺嗰度，突然有一日跌落去我哋度㗎。從始至終佢係留喺我哋裏面，佢總喺嗰度，但不幸嘅係，我哋一直都唔信。我哋必須意識到，我哋係代表耶穌基督，作為代表，我哋只係講我哋所代表想講嘅嘢，我哋無權力去發表自己嘅意見，我哋無權力去講我哋想講。如果你想講其他嘢嘅話，你只有權力講你代表想講嘅嘢，或者佢講過嘅。我哋需要明白到呢點㗎。一個好嘅大使唔會去制定政策，佢會去討論政策，傳達政策，講呢個係我國家願意做嘅，或者將要做嘅，或者講我哋呢個係會做嘅。佢唔會去講我哋嚟做個交易啊，解決呢個問題啊，然後我返去話俾我嘅政府聽，無論我同意咩，佢哋都會同意㗎，唔係咁樣做嘢㗎。你去嗰度，你明白嗰個係政府同意嘅。我講嘅係，我哋應該係點樣，唔係而家係點樣，只係講清楚啫。我哋需要明白，作為神嘅使者，當我哋去嘅時候，我哋傳達天國嘅法令，我哋入去話呢個就係天國嘅樣子啦。天國就好似一個人行埋嚟，將呢才能分俾人，就話好好咁用啊，直到我返嚟，然後佢就走咗。當佢返嚟嘅時候，佢話好啦，嚟睇下你哋有冇為我賺咗啲咩嘢。睇下你哋有冇用我俾你哋嘅嘢，定係將佢埋咗。我哋知道個故事，我哋知道用咗神俾佢哋嘅人，確實係賺咗，神就祝福嗰個人，比佢仲多。另外一個就話，我知你係一個冷酷嘅人，我知道咁樣太難啦，所以我就將佢藏起嚟。你俾我嘅，我一毛錢都冇丟啊。神話，唔係啊，將啲嘢拎走。你要被鞭打，再趕出去。將所有嘅嘢拎走，去俾嗰個做事嘅人。耶穌話天國就係咁啊！你想知道住喺天國係點啊？就係你拎住神俾你嘅權柄，你去練習，就變得更加嘅強。你堅持鍛煉，鍛煉得越多，就會越嚟越強壯。當耶穌返嚟，佢就會照住你所做記上你，就係咁簡單。
如果你淨係將佢藏起嚟，然後話我得到記唔夠多，我生得唔夠好，又唔夠天賦，咩都做唔到，唯一能夠同你搭上記，就係嗰啲埋咗才能嘅人，嗰啲係唔應該同你產生共鳴嘅人啊！阿門。我哋需要認識到，我哋係代表邊個，我哋應該做啲咩嘢，為咗幫助理解而家教會所做記。我再舉2個例子。我哋講記係倒退記教會，當耶穌服侍記時候，呢個係佢做記。我哋用呢個嚟舉例，耶穌從一開始就俾人自由。耶穌嚟問，你想要咩啊？我話我想要自由。耶穌話好啦，你自由啦，即刻就俾佢自由。然後佢哋就得到門徒訓練，教會行埋嚟就話，你想要咩？我話我想要自由。然後教會就話好啦，等我訓練你獲得自由。我哋所做記就係從一開始貫穿落嚟，人要經過所有呢啲步驟得自由。我要砍斷呢個啦，切掉呢個啦，解決呢個罪啦，嚟分析我自己啦，審視我自己啦，揾出錯處啦。裏面嘅問題仲有好多，呢個會讓我好忙啊。然後繼續咁落去，當你反轉頭睇，呢一啲都唔似耶穌所教家，睇嚟好似心理學家啦，更似精神科醫生啦，更似世界體系嘅做法，而唔係神嘅體系。神釋放人得自由，神話，你想要自由嗎？嚟啦，嚟跟從我。佢無話聽住，等你跟我10年之後，我就俾你得自由，因為我想確保你係認真嘅。佢無咁做啊，佢俾人自由啊，甚至話俾嗰個人聽你得醫治啦，不好話俾任何人聽啊。但呢個人直接出去就大肆宣揚話俾每個人聽啊，佢都係公開記背逆，係咪？咁又點啊？佢無失去佢嘅醫治啊，但佢係完全背逆家，跟而家流行嘅神學，只要佢一背逆就會即刻失去佢嘅醫治，但佢無喎。點解啊？因為神唔係咁加。我唔係想咁講，神可以俾足夠記繩將你吊起嚟。你可以諗下，我哋反到手冊第39頁，效法耶穌嘅醫治，呢個就係我哋喺呢度要學嘅，好似耶穌一樣嘅醫治服侍，而唔係好似人或者邊個。要像耶穌，只有佢係我哋嘅榜樣。第一課裏面，我哋教過醫治係一個神蹟，而唔係一個想。而家你知道點解我哋要提前1章啦。上次我哋提過，呢次我哋再講下。馬可福音16章15節，神又對佢哋講：你哋往普天下去傳福音俾萬民聽。呢個傳嘅意思係帶住權柄，莊重嚴肅，必須聽從。諗下，呢個唔代表走出去咩都講，你講嘅方式會讓人做出反應。我需要改變，我需要呢個神話傳福音俾萬民聽。信而受洗嘅必然得救，不信嘅必被定罪。信嘅人必有神蹟奇事隨住佢哋。注意，係必有，唔係可能，唔係如果你夠好。神講嘢係非常直白㗎，除咗信冇其他條件，冇話如果你夠好，咁食夠多，禱告夠多，奉獻夠多，全部都唔係。神話只要你信，呢啲神蹟就隨住你。神甚至無講，如果你得到呼召就去做。有人會話嗰個唔係我嘅服侍喎，你嘅服侍就係耶穌基督嘅服侍，無論佢做咗啲咩嘢，呢個都係你嘅服侍，因為神所做嘅嘢，信佢嘅人都要做，並且做比呢啲更大嘅，因為耶穌已經往父那裏。佢無話你可以做少啲，無話可以呆喺屋企，咩都唔使做，等第二啲人嚟做。神話，你將會同佢做同一樣嘢。馬可福音16章17節至18節話，信嘅人必有神蹟隨住佢哋，就係奉我記名趕鬼，說新方言，手能拿蛇，若喝了什麼毒物都必不受害，手按病人，病人就必好。跟住呢，約翰福音14章10至12節，啱啱引用過啦。我在父裏面，父在我裏面，你唔信嗎？我對你哋所講嘅話，唔係憑自己講嘅，乃係喺我裏面嘅父做佢自己嘅事，你聽到嗎？哪怕耶穌都唔歸功喺自己嗰度，因為耶穌一直努力咁俾我哋做一個榜樣，好叫我哋唔歸功於自己。我哋認識到呢個喺我哋裏面父嘅靈，耶穌裏面嘅靈，耶穌裏面嘅父神喺我哋裏面。正因為咁，我哋可以做同樣嘅嘢。耶穌係一個機會均等嘅僱主，佢唔扶你係邊個，
佢唔在乎呢一切，佢淨係關心你喺度嘛？你信嘛？講到底就係咁。耶穌當信我，我喺父裏面，父喺我裏面，即或有不信，當因我所做既信我。我實實在在咁話俾你聽，我所做嘅嘢，信我嘅人都要做，並且要做比這更大嘅事，因為我要往父那裏去。我哋先停喺呢度啊！注意佢所講嘅，點解你能夠做更大嘅事，係因為咁識禱告、奉獻，因為你好好，被呼召、被恩膏，唔係，一啲都唔係。神話呢個就係點解你能夠做，仲能夠更大，呢個就係原因啦，冇其他原因。我哋唔能夠數加啲嘢入去。如果耶穌話俾聽個原因，我哋就唔能夠加啲嘢入去。耶穌話因為我往父那裏去，佢去邊啊？佢喺度講咩啊？佢話聽住，我去對你更好啊，因為我唔去，就唔能夠差為聖靈到你嗰度。耶穌就去啦，因為佢去咗，佢就將聖靈差嚟我哋嗰度。正因為咁，我哋可以藉住聖靈做同樣嘅事，呢個係講得通噶，唔係因為我哋咁食，唔係因為我哋祈禱。我唔係反對咁食祈禱，我反對操縱神，或你哋想操縱神話，神啊，我咁食咗啦，我配得呢個能力啦，你應該俾我啦，神啊，你知道我花幾多時間祈禱，你應該用我啦，因為我祈禱啦。當你咁做嘅時候，你已經將自己帶出局啦，係完全出局。咁食同禱告嘅目的係將自己分別為聖，除去一切分心嘅事。如果你仲記得馬可福音第4章，神話俾我哋知呢個係關於撒種嘅比喻。注意，佢係話有結實30倍、60倍、100倍加。我哋要認識到有4種土，前3種土咩都生唔到出嚟，最後一種有結實30倍、60倍、100倍。呢個係一種類型，前3種咩都生產唔到。如果你翻去睇無產出嘅主要原因，聖經話係因為世上嘅思慮，道就被擠住啦。思慮呢個詞字面就係分心，因為分心，神嘅話就被擠住，唔可以結實。所以呢個唔代表你禁食，然後神話再多啲，再多啲，跟住就可以吊住你。唔係啊，你除去呢啲分心嘅事，就能夠完全唔受干擾咁相信。你專注，一心一意，好似耶穌講嘅，眼目單一。就係你集中注意力，無分心記。事實上，我哋安排一啲記事嘅主要原因，例如星期六晚上，我哋做醫治服侍嘅時候，唔接受專門嘅奉獻，因為呢啲奉獻一直被誤用到一個程度。種下一筆奉獻，神將醫治你，因為你種咗一筆奉獻。唔係啊，呢個已經被濫用啦。從一開始我哋就話唔可以，我哋唔可以係醫治服侍時收任何嘅奉獻。你可以為你得醫治而俾錢，因為耶穌已經為你付上代價，你唔可以買佢家。啲人中意喺神嗰度買嘢，咁樣就好似唔憎神咁。唔係，我哋要俾你知道，你係欠神家，你有一筆永遠還唔完嘅債，等我哋努力咁還債啦。即使我哋一世都還唔完，但係我哋都要努力去償還。阿門，明唔明白我嘅意思啊？所以我就安排咗周六醫治服侍停止收奉獻嘅事。點解？因為從過去我睇到，仲有同蘇姆爾博士同埋像佢嘅人談話中，我哋知道如果你唔設下一個標記話，讓防禦操師到會，仇敵會用啲呢嚟削弱你。好快記，有一次我喺特會上面，有一個好有名嘅牧師就話俾會眾聽，如果你需要醫治，行上前面啦。奉獻嘅數額係$1000，佢就叫人咁樣奉獻。當時我哋在場，我同我整個團隊都喺度，我哋睇到啲人落嚟，有個女士都落嚟，牧師就用米高峰話，呢個係咩啊？聽唔清楚女士係點樣回應，但明顯女士俾嘅係唔夠$1000，牧師就話唔得喎，我講過係要$1000喎，牧師俾返啲錢，嗰女人就話，等你帶返$1000嚟，我先為你禱告。我同我記隊就即刻起身走，免得我哋挑起麻煩，我哋就走啦。有呢啲類似嘅事，為唔同嘅嘢去奉獻，
我哋甚至聽過有人為唔同嘅病去奉獻，病得越重，價格就越高，就好似你幾時有成為醫治啊？我哋無貶低佢哋，我淨係話你嘅病越嚴重，價格就越高，需要更專業化。我話俾聽，基督徒，我哋唔需要專業化，我哋需要一般化。點解啊？因為耶穌能用我哋中間任何一個人去做任何嘅嘢。阿門。有人話我哋嘅特長係拯救，就係因為你中意，唔等於你應該專業化，全部都要。可能其中一啲你做起嚟會更加享受，但你全部都做，你唔應該差人出去，因為你無嗰個恩賜，你幫唔到。唔係，你有呢個獨一無二嘅恩賜聖靈，喺佢裏面有所有嘅恩賜，喺佢裏面有所有神嘅大能。因為基督住喺你裏面，在神裏面積蓄咗一切智慧同埋知識，所有嘅都喺佢裏面，佢就喺你裏面，喺佢裏面有神所有神嘅大能，有神所有嘅豐盛。我哋跳到講新造嘅人，呢個就係新造嘅人，呢個就係我哋嘅身份。如果你想知道點解有效，原因就係呢度，佢有效唔係因為恩賜，唔係因為特殊嘅恩膏，同呢一點都無關係。佢有效係因為基督從死裏復活，反到父嗰度賜下聖靈，我哋就可以代表耶穌。咁樣一嚟，魔鬼唔係淨係對付一個耶穌，或者嗰82個跟隨耶穌嘅門徒，而家佢要對付成千上萬嘅人啊，甚至全世界超過數百萬人。我哋要讓魔鬼疲於奔命，阿門，逼到佢從一個地方跑到另一個地方。每次佢以為自己匿埋啦，另一個基督就會出現，打爆佢嗰頭，阿門。反嚟講手冊，如果唔係我哋會落後加啦，你哋而家明白啦，我哋點解成日會落後啦。馬太福音4章23節，耶穌走遍加利利，喺各會堂裏面教訓人，傳天國嘅福音，醫治百姓各樣嘅疾病，佢嘅名聲就傳遍咗敘利亞啦。嗰度嘅人將一切有害病嘅，就係有唔同疾病，有疼痛或者被鬼附嘅、癲嘅、癱瘓嘅，都帶嚟，耶穌就醫好佢哋啦。注意，佢係醫治所有嘅人。我想喺呢度指出，呢度有4-5個唔同嘅類別，有一點係特別突出嘅。首先，佢將所有嘅病人都帶嚟，就係有各樣疾病、疼痛同被鬼附、癲嘅、患癲唔等於被鬼附，呢度分為唔同嘅兩類。仲有癱瘓，所以癱瘓唔認為係疾病，因為佢醫治咗、醫好咗佢哋。我指出嘅唔係讓你一一嚟睇，我只係想讓你睇到，好多時候我哋要分類啊，呢個屬於咩嘢呢？雖然我指出嘅呢啲唔同嘅類別，但答案只有一個，可以回答所有嘅問題。佢從邊度嚟唔重要，關於在於呢一切嘅病，答案只有一個。任何新嘅信徒，我唔在乎你信咗幾耐，如果你重生，尤其係當我話尤其係，因為嚴格嚟講係無必要，盡管你應該。有人會問，你想講咩啊？我喺度講聖靈記洗。當我話無必要，希望你明白，我認為呢個係必要嘅，但我想要你哋理解嘅係約翰雷克、約翰亞歷山大道爾、查爾斯芬尼、約翰衛斯理、威廉姆斯，所有呢啲人行過神蹟，當然有啲人行嘅神蹟比其他人多，佢哋當中係無人講方言家。除咗約翰雷克喺1907年10月5旬節經歷之後，其他人好似查爾斯芬尼，佢有過一次，佢話有另一種語言從佢裏面出嚟，好似呻吟咁。但係大部分人佢哋唔識聖靈記洗，好似我哋今日所明白嘅，但係佢哋每一個都有醫治發生，所以你唔需要有咗方言先醫治，你應該講方言，絕對記，呢個恩賜已經俾咗我哋啦。神想我哋擁有佢。如果你聽過我哋方言記多樣性，上面講家，當然方言呢本書都提到，要明白神講記就係安息，咁樣先可以舒暢。指記就係講方言，你需要講方言，因為佢會帶俾你舒暢，能建造你，造就你嘅生命。呢個好重要，但一定要講方言先至可以醫治同趕鬼嗎？唔係。啲人好耐以前就係咁做，仲加入咗一啲其他嘅人。你應該咁做，
但呢個唔係必須記。好，當你重生啦，你有信心，等我哋一一嚟講。你無信心就唔可以重生。如果你重生，你就有信心，就好似呼吸咁。當你出世嘅時候，喺傳統裏面有人會捉住你隻腳，然後打你嘅屁股，等你喊，然後俾你呼吸。你唔係呼吸咗一次就停加，你會繼續記呼吸，咁樣就知道你一切正常。你要繼續呼吸，呢個同你講方言係同一樣，即係咁講啊。我唔想講得太超前。你能夠重生，係因為你有信心。當你重生嘅時候，你唔會停止你嘅信心，你會保持喺信心裏面。呢個就係生命力，等神嘅生命喺你裏面。如果可以咁樣講嘅話，所以你有信心，呢個係毫無疑問嘅。耶穌話你有一粒芥菜種大小嘅信心，你可以對呢座山講，佢都會聽你。我哋嘅信心，將佢比作最細好似芥菜種嘅大細，你就能夠移動一座山，係咪？如果任何信心大於芥菜種，就能夠移動比山更大嘅嘢，係咪講得通？如果你重生，大家都同意，呢個係發生喺你身上最大嘅神蹟，係咪？冇咩嘢比神讓你重生更大啦。對你哋有啲人嚟講，呢個神蹟係比別人嘅更大。了解你嘅人都會明白呢一點。你需要認識到，當你重生嘅時候，你有信心，至少你有芥菜種大細嘅信心。當你一重生嘅時候，你可以對嗰座山講話，佢要服從你。換句話講，呢個係最細嘅信心，至少你有咁細嘅信心，就係咁少嘅信心，你就可以移山啦。問題在於倒退嘅教會，正如我哋前面提到，聖經上面話，如果你有芥菜種大細嘅信心，你就可以移山。但教會就話，如果你有好似山咁大嘅信心，你就可以挪走芥菜種咁細嘅種瘤，係咪咁啊？教會教導信心係咪咁講啊？呢個就係佢哋講㗎。事實上神話唔係啊，你要有信心，一係就冇信心。如果你有信心嘅話，你就會講出嚟，就係咁簡單。你就會對嗰啲嘢去發話。以後我哋就會講更多，但我好希望大家明白，當我哋講到好似耶穌一樣醫治，好自然地你係代表咗佢，唔係將醫治當作例。等我指出一點，呢個可能係最大嘅觀念上嘅改變。教會忘記咗我哋正處於一場嘅爭戰，其實就係兩個王國喺度爭奪所有嘅生命，睇下邊個得到你。當你加入神嘅軍隊，從嗰一刻開始，你仍然喺戰爭裏面，即使耶穌已經打贏咗，仍然有一場戰爭。就好似二戰嘅時候，喺一啲日本同德國嘅島嶼上面，雖然佢哋投降，戰爭已經結束，仍然有零星嘅抵抗，冇放低到武器，仲喺度繼續嘅戰鬥。佔領軍必須要進入呢啲嘅地區，消除呢啲零星嘅抵抗。呢個喺教會係完全一樣㗎，但教忘記咗我哋處於爭戰啊，忘記咗兩個國仲係相互嘅打仗。呢個就係點解佢哋轉向心理學嘅諮詢，本來係要讓人得自由，但佢哋卻只想你成為更好嘅人。耶穌唔係讓人變得更好，而係釋放佢哋得自由。佢放咗被擄嘅得自由。有人會問，我哋唔應該成為更好嘅人咩？想變得更好喎？當然你要做嘅係你得到重生，神讓你裏面變得更好，佢修復咗你，然後你嘅心意被更新，同神嘅話完全對齊，你內在嘅嘢就會顯露出嚟。呢個喺羅馬書12章1至3節，你可以翻去讀下。呢個就係咁樣出嚟㗎，人哋會睇到㗎。呢個唔係修復你，呢度收一啲，嗰度收一啲，你可以花上一輩子去修復你自己，但神從一開始做你係最好㗎，係你被創造嗰一刻，神做你就係最好㗎啦。呢個唔係在於修復你哋，問題係人哋已經被教導，如果有呢種病，係因為呢個問題造成嘅，總係會反到一啲罪啊，某種類型嘅罪啊，好似唔寬恕啊。有幾多人同意唔寬恕係一種罪？你唔可以活喺唔寬恕裏面。阿門。人哋話如果你有唔寬恕，你腰痛，嗰個係因為唔寬恕，就會講到各樣嘅嘢。如果你有苦毒，如果你有關節炎，係因為你有苦毒嘅靈，因為憂傷嘅靈使骨枯乾，呢個就係關節炎啦。
如果你苦讀，就會有關節炎。如果你得咗關節炎，我哋有解決記方案。你好苦讀啊，我哋就要除掉苦讀啦。呢度記問題，我唔係講從來冇任何記關聯。呢種思考訓練同教導帶出記問題係，當有人行過嚟，我哋有呢個問題啊，你會一下子睇自己成為佢哋記拯救者。呢個係出於神記呼召，然後你就成為咗審判官。因為一旦佢哋話俾你聽有關節炎啊，你就會話啊，你有苦毒記靈，即刻就論斷，然後試住喺對方身上除掉呢啲苦毒。可能嗰個人根本都冇呢啲苦毒，啲人會講嗰個人身上有病，肯定係靈裏出現咗問題，嗰個唔係真家，除非無重生，仲有可能會係咁樣。但一旦你重生咗呢，舊事已過，一切都變成新啦。一切都係出於神家，記住我哋要呢句話過濾所有嘅嘢，呢個喺係靈裏面。如果你身體上面有疾病之類，同你記靈係毫無關係啊，你明唔明白啊？我知道呢個教導從邊度嚟記，呢個係唔啱，就係咁簡單。事實上你記靈裏面冇任何記問題，如果你重生你記靈必蒙保守，無可指責，直到基督再來嘅日子。呢度有個問題。大多數人唔想面對，但我要講記呢個係我哋應該做記。大多數人唔會考慮最終嘅結果，佢哋就講一啲嘢，佢哋唔認為係家，只係藉住咁得出自然嘅結論。如果疾病總係罪導致記，如果你因為病而死，你就死喺你記罪中，無眾生記話，你就會落地獄。每個死於疾病嘅人都會落地獄。呢個唔係我相信家，我淨係話俾你聽。呢個係嗰種想法嘅自然結果，但佢哋嘅講法係冇將呢啲嘢講出嚟，因為佢哋知道再落去都係講唔通家，所以佢哋就停喺嗰度，將自己經營成屬靈嘅輔導員，用輔導解決你嘅問題。我話俾你聽，聖經無邊度係將魔鬼輔導出嚟家，係將佢哋趕出嚟家，唔係將佢哋輔導家，係趕出嚟家。我話俾你聽，一句有力記出嚟，勝過24小時記心理諮詢。阿門，對你記聲音負擔少咗好多啊！我哋需要意識到我哋建起嚟記所有呢啲嘢就係唔啱。我再講一個理由，我哋係代表耶穌基督，耶穌有冇咁樣講過？我話俾你聽，神想讓你得自由，但你裏面有問題，喺你解決之前我係幫唔到你。耶穌有冇咁講過？然而我哋該做嘅係每日好似佢咁啊。聖經講到以弗所書4章8節開始，去到15節，我哋有5種執事，大多數人都咁講：使徒、先知、傳福音、牧師、教師。我哋有呢啲，直等到我哋完全認識神嘅兒子。係呢度都話俾我哋聽，佢哋喺度係為咗讓我哋長大成人，長成耶穌嘅樣式。凡事長進連於基督，呢個意味住我哋繼承係喺地上面，而唔係喺天上面，係喺呢度。人以為佢哋一下離開呢個世界，就會一下變得完美，可能係，其實你一死你就會重生，喺你裏面你重生被造記係完美記，但係你必須意識到緊接住記，所謂記你變得更好，就係你嘅心意更新到神嘅話語，等到你喺另一邊嘅時候，喺天上嘅時候，等你死咗你唔會突然間做呢啲嘢。你要朝住呢個方向去。5重執事嘅意義係等你喺地上面成長得更似耶穌。至於5重執事到咗天上面，佢哋唔使繼續教導、牧養、傳道啊，全部都係喺呢度地上。所以我哋要喺呢度長大，好似耶穌咁，喺真道上同歸於一，係喺地上，唔係喺天上。喺天上容易合一，但係地上就唔易啦，要好好努力。主要係因為呢度有人。好，大家明白啦。我哋要嚟睇呢啲。我話俾所有記聖經學院嘅學生聽，有3樣嘢，你哋要重新過濾。如果你習慣用槍記話，你就知道單單瞄準一個線係唔準確㗎。雖然總比無瞄準係好，但你要有2個瞄準線，就會好好多。如果你能夠有3個就更好，唔會有任何記偏差。你要用3樣嘅嘢去過濾所有記事。第一個就係新造嘅人，凡你所見到，你都要用新造嘅眼光去睇。
呢個意味住你唔可以再用任何舊嘅人做完美嘅榜樣。事實上，甚至無人講過以舊約聖人為榜樣家，而係講要追隨佢哋嘅信心，甚至唔係佢哋嘅行為。佢哋嘅信心支配佢哋嘅行為，但你唔可以模仿佢哋嘅行為。例如就好似基甸展開羊毛，呢個唔係新約嘅概念。我哋唔需要羊毛，我哋裏面有聖靈教導我哋，引導我哋，帶領我哋，話俾我哋聽向邊個方向走。我哋唔使展開羊毛去尋求方向，我哋需要意識到一切都要用新造嘅人嚟過濾。第二，一切都要喺天國嘅認識裏面被過濾。天國係點樣運作㗎？天國唔似世界咁運作，呢個係完全唔同。天國講嘅係如果你想被高舉，你就要謙卑你自己；如果你想活嘅，必須先死；如果你想做頭嘅話，你必須要做僕人。喺天國裏面每一件事都同世界係相反。世界嘅方法係如果你想做頭，你就要爪啊咬啊，高過別人，將攔路嘅人踩喺腳下。呢個係完全相反㗎。所以你唔可以睇住人哋，用佢哋嚟做榜樣，你必須嚟睇耶穌。你睇佢點做。聖經話俾我哋聽，你當以基督耶穌嘅心為心，然後就講到耶穌係點樣遵行，完全信服地上嘅十字架。佢取咗僕人嘅形象，佢本可以作為創造天地嘅主嚟到呢度㗎，但佢冇啊，佢取咗僕人嘅樣式。我哋要透過呢一啲嚟睇。第三話，親愛嘅弟兄啊，我哋而家就係神嘅兒女，將來點啊，仲未顯明，但我哋知道如果主若顯現，就好似佢一樣，佢嚟嘅時候我哋會知道我哋已經看起嚟好似佢咁。有人會話我以為我哋會變成佢嘅形象，聖經冇咁講。聖經話講到死亡，我哋未必都係睡着或者死亡，但我哋都會改變。呢個改變就係必死記將會變成不死記，朽壞會變成不朽壞記。佢出現嘅時候會變成點嘅樣，非常清楚。我哋會好似耶穌咁，就係而家因為有五重執事，佢哋嘅工作就係每次佢哋開口講嘢，等佢哋講完，我哋應該睇起嚟比先前更加似耶穌，因為佢哋嘅目標就係讓我哋更加似耶穌。呢個意味住你甚至唔能夠讓人睇起嚟似你，你一定要超越呢啲嘢，將人導向耶穌嗰度，仰望為我哋信心創始成終嘅耶穌。你要嚟睇呢一切。我哋而家係神嘅兒女。約翰一書3章1節話俾我哋聽，首先你睇天父賜俾我哋嘅慈愛，賜俾我哋稱為神嘅兒女，然後又話親愛嘅弟兄，我哋而家係神嘅兒女，將來點仲未顯明。一片又一片，大概6至8篇嘅經文都講到我哋係神地上面嘅兒女。羅馬書第8章甚至講到受造之物一同嘆息勞苦，直到如今，切望等候神嘅眾子顯現出嚟，等待我哋長大，好似耶穌一樣行事，好似佢一樣講嘢，好似佢一樣結出果子。耶穌講得好清楚，佢係用嚟個比喻嚟形容自己家。一粒麥子唔落喺地面死，就結唔到好多嘅子粒嚟。我哋必須要意識到耶穌做咗啲咩嘢。佢入到地裏面，我嚟話俾你聽，神冇殺下佢嘅兒子嚟收穫一個奴僕。神殺下一個兒子係收穫種子啊！當你種下一個兒子，就會生兒子出嚟。聖經話神要耶穌成為眾子中嘅長子，領眾子到神嗰度。阿門。所有嘅呢啲事，我哋可以喺度花上一天去講。我哋一直推到嗰個方向，點解會起作用啊？佢起作用唔係因為神喺嗰度出現，佢起作用係因為你喺嗰度出現。當你出現，神就同你一齊。呢個就以馬內利嘅意思，神與我們同在，唔係神拜訪我哋，係神與我們同在。神住喺我哋裏面，留喺我哋裏面。當佢住喺我哋裏面嘅時候，我哋就俾佢嘅生命流通我哋，佢就藉住我哋醫治服侍。呢個就係我哋要做嘅，教導你哋去做。我哋可以嚟睇一啲嘢，你哋可以喺度睇到。我啱啱讀俾你哋聽，我喺底部有一個列表。我俾你哋有幾節例子，你哋會喺手冊裏面見到。呢度醫治者係耶穌，有信心者係耶穌。你可能會話係嗰啲帶病人嚟嘅人對佢有信心喎，但係邊個得到醫治啊？
當地所有嘅病人啊。所以你要不斷咁睇到呢啲嘢，主要想讓大家明白嘅係，我想讓你意識到，當你生活喺地上面，你可以周流四方，行善事，醫好凡被魔鬼壓制嘅人，因為神與我同在，最起碼嘅就係咁樣，冇咩嘢可以傷害到你。換句話講，你有能力同權柄去踐踏蛇同蠍子，又有勝過仇敵一切嘅能力，無嘢可以害到你哋。意味住你可以隨時記攻擊，因為地獄之門無變法勝過耶穌所建造嘅教會，就係我知基督嘅身體。地獄之門係唔會勝過嘅，無論你喺邊度見到疾病，你見到嘅係一扇地獄嘅門，因為地獄嘅門就係要讓人持續喺捆綁裏面。你要做嘅就好似你嘅兄長耶穌，釋放被擄嘅得自由。阿門。我們休息之後返嚟到睇，會再深入一啲。我哋嘅進展唔錯，大家都有得着嗎？